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推介花城苑嘅菜式俾大家啦。今日咧推介另外一款好湯俾大家，粉葛紅蘿蔔煲鮮魚湯。我哋以西江河鮮為主噶嘛，所以我哋用嘅魚其實全部係西江嘅魚嚟煲呢個魚湯嘅。有鮮魚，有紅蘿蔔、粉葛。裏面咧亦放好多嗰啲豬肉、豬骨去一齊煲嘅。廣東人咧濕底比較重咧，咁本身粉葛就去濕啦，咁所以飲呢個湯咧係比較有益嘅。粉葛香味好濃，另外咧加咗蘿蔔之後，配合埋個魚咧，特別清甜。趁住呢個時候整多啖先啦〜